大而無當係冇乜用嘅。腰同埋臀咧個比例咧最靚係咩咧？就係你有冇見過啲移位嘅 pat pat 咧？即係一邊左右係啊。Hello， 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又嚟啦！有我嘅好拍檔 K 文李嘉敏教授。Hello Alison， Hello。好啊，我哋今集咧嚟到迎月呢個好日子啦。今集呢個話題好有趣嘅，不過首先都邀請你係 subscribe 嚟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先，咁我哋就逢星期四嘅夜晚10點鐘可以準時見面睇首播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係迎月啦，8月14啦，聽日就係中秋佳節8月15咯噃。雖然我哋唔係食住月餅同大家傾呢個節目，不過都係講一個同8月15好有關嘅話題嘅。係咩咧？就係8月15咯，就係講下呢個 pat pat 啦。哇！呢個話題咧就我好有研究嘅。係咪啊？點解咧？我覺得pat pat 好性感嘅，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就如果喺街上面咧見到一個靚 pat 咧，我知道係一定係痛下一番苦功嘅，都係一個靚 pat 係唔會就咁自然發生嘅，冇錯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真係有研究㗎，一個 pat 係點樣樣咧？即係如果真係靚嚇，佢除咗有闊度之外，佢仲要有厚度，係，同埋佢亦都要有個弧度，咁樣一啲3個 dimensions 加埋咧，咁先叫做為之一個靚 pat 嘛。係，如果唔係羅霸點會咁值錢啊？點解 Jennifer Lopez 到而家都仲係可以咁天后級嘅地位？就係原因其中之一啫，其中之一啫。嗱，其實我哋講話靚 pat 啦，或者係一個蜜桃臀，而家你成日都講啦。係，所謂嘅靚嗰個美嘅標準有冇得計嘅咧？有㗎。哦，呢個即係咧我覺得嗱，首先關於 pat 咧，我覺得有個迷思嘅，我哋經常咧都聽到嘅。尤其是啲老人家，係咪我講嗰啲女性咧就話：咦，佢個即係 pat 都幾大喎，應該好好生養啊，係咪？咁大好生養，我 OK 嘅。咁好啦，我想講嗱，呢個就半啱半唔啱啦。嗱，咁其實即係以前咧，就真係因為啲古代人咧係真係順產啊嘛，要咁，所以你一定要係咧嗰個盤骨夠闊，即係嗰個點樣講出入口啊嗰個位啊比較要順暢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即係個盤骨闊咧，就意味住咧即係嗰個位可能就比較順暢，咁啊順產咧就會容易啲啦咁樣樣。咁但係我想講，就我哋不能夠淨係追求一味得個大喎，因為我哋都講過正話，其實即係除咗大之外，都要睇返個厚度同埋個弧度。其實咧一個 pat pat 咧要有兩樣嘢嘅，要有脂肪同埋咧要有咧係呢個即係肌力嘅，即係要有嗰個肌肉嘅咁樣樣，要有兩樣嘢 mix 得真係好勻循，咁先為之一個真係靚 pat 嘅。咁呢個第一樣嘢咧。咁第二樣嘢就係翻去你個問題嗰度。咁其實咧就我覺得個pat pat 我哋不能夠淨係一味追求大，大而無當係冇乜用嘅，係咪先？其實咧最緊要係我哋要睇個弧度，個弧度係緊要嘅嚇。咁譬如美國咧，即係Texas University at Austin 咧，佢就計到嗰個真係靚比例，有黃金比例㗎。Yes，腰同埋臀咧個比例咧最靚係咩咧？就係0.7，即係話腰係個 pat pat 即係嘅7:10啦。哦，呢個係最靚，但係點解咧？係咪又係同個盤骨生育有關㗎？其實咁嘅，原來發覺咧就係有個咁嘅 curve 咧嘅女性，要係即係0.7啊，或者7:10咧，呢個咁 exact 嘅 ratio 咧，呢個咁嘅比例咧，就發現啦，原來嗰啲女性咧，佢心臟病又少啲啦。嚇？係啊，呢個膽固醇又低啲啦，同埋咧個糖尿病咧嗰個機率咧又係細好多㗎。咁係啊，純粹係因為個腰同埋個 pat pat 嘅比例就會有咁多健康啲嘅原因㗎啦。冇錯冇錯，係0.7。係好 exact 嘅，佢哋去計多啲同埋少啲都唔得。陣間我會去講。好嚇，咁亦都係發現咧，就話個女性咧有一個咁樣嘅 curve 咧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個情緒個 EQ 都高啲，因為咧呢一類嘅女性咧就個同理心咧就比較係即係大啲嘅，佢會好即係感受到對方咧
嘅感受嚟嘅。咁所以咧就所以我哋就千祈就唔需要去即係嫌自己，如果個 pat pat 大咗啲咧就覺得咦太大啊咁樣樣嚇。咦可能如果個 curve 咁靚嘅話咧，亦都係男性咧覺得最 sexy 嘅嗰個比例嚟嘅咁樣樣。即刻攞把尺出嚟度下先。我覺得我懷疑你係就係一個黃金比例啊！我自己話咗自己係先。我哋講呢一個性感嘅比例啦，健康又有個少少嘅準則嘅比例啦。係啊，嗱我哋成日都追求某啲嘅數字，但係其實而家呢個世代咧，我哋淨係睇 social media，好似感覺上嗰個美嘅準則都已經好唔同咁樣啊！嗬？係啊，而家咧，我覺得有少少過咗火嘅，即係唔知係咪呢即係呢近年呢即係10年啦嚇咁樣樣嚇 Beyonce 啊或者 Kardashian 啊，即係嗰啲哇，去到好誇張，好誇張嘅嚇。咁呢個亦都係有另外一個迷思，就覺得咦個 pat pat 大而翹咧，就一定係好健康噶啦。嗰個係一個標準咁樣樣。咁睇下佢點翹法啦，我想講。都係嘅。即係如果佢係自然翹嘅，即係譬如黑人咧。因為佢哋本身嗰個構造咧，佢哋嘅肌肉咧係比我哋即係亞洲人咧多好多嘅，所以你好少見到黑人咧係真係墮曬啊，或者係扁係啊，好少嘅。咁嗱，佢嗰啲係自然翹咧，係真係靚嘅。咁但係有一啲咧就可能係要後天人工翹嘅。嗱，譬如唔好講到咁複雜，講到要整形先啦。呢個我哋可能陣間再講啦嚇。咁譬如話係好簡單，着高踭鞋着到好高，佢會令到你即係個 pat pat 咪翹咯。但係其實呢啲係唔健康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好容易咧係會令到咧即係嗰個叫做骨盤咧前傾啊。咁呢個女性我哋要注意，因為你着咗高踭鞋嘅時候，你個骨盤本來如果我哋係即係側邊去睇應該係咁嘅，咁佢變咗咁咯。咁佢咪會去翹咯。但係咧佢其實係咁嘅時候咧，會有啲咩問題咧？佢會令到你個 core muscles 呢個直情冇力嘅，因為你要撳啊嘛，你其實好難用到力。個 core muscle 有力咧，先可以將個盤骨咧就係即係去翻正，即係翹翻正嘅咁樣。咦？咁會唔會個 pat pat 翹咗，但係個肚腩咪大咗？係啊，所以其實如果即係咧骨盤前傾嗰啲咧，就係會個肚腩大咗，個 pat 就趌咗咁樣。原來個 S 就咁樣歪晒啦，就咁樣歪晒嘅咁樣。咁呢個其實都要係注意咯，就真係未必pat pat 翹就叫做健康嘅，可能分分鐘唔係健康添，因為我哋都要去睇翻就係話個脂肪同埋嗰個肌肉嘅比例啦嚇。咁如果太多脂肪嘅時候，其實又唔好嘅，即係你完全冇嗰個肌肉嘅話咧，咁就會墮啦，同埋就變咗可能係好多層嘅橙皮啊，或者好多嘅過分嘅脂肪積聚啊，咁就會有另外一種嘅形態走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嗱都市人就成日都坐啦，坐得多其實都好難可以一個好靚嘅 pat pat 嘅噃。係，所以咧即係我覺得肌力嘅話咧，就一定要去練嘅，因為咧原來有一樣嘢就叫做咧臀肌失憶症。即係咩？就係好多時候我哋香港嘅女孩子咧，可能咧就即係要注意下，因為坐得多嘅時候咧，嗰個 pat pat 嘅肌肉咧嘅記憶咧冇咗。咁變咗我哋就算係咧，即係起身嘅時候咧，佢嗰個肌肉咧都係即係處於一個咧即係休息嘅狀態。佢都坐緊。係啦，佢就覺得永遠就喺度坐緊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成日都覺得靚 pat 咧，我係會比較咧就係再賞心悅目欣賞啲嘅，因為會知道佢哋真係下咗苦功去操過嘅，咁樣樣得來不易啊，得來不易嘅。不過我都想講，即係話喺呢個話題裏邊嚇，即係我哋正話去講啊，即係有時有啲人咧就太過追求嘅時候咧，就有時我覺得幾不切實際。啲人工 pat pat 啊，你講係啊，啲人工 pat pat 啊，或者我哋有個研究咧，就係講咗係乜嘢嘢咧？就係原來我哋女性咧越睇得多譬如 Instagram 啊，或者 TikTok 嗰啲 model 咧嘅 pat 咧，越睇得多咧，我哋會越對自己個臀部咧係唔滿意嘅。因為以為嗰個就已經係一個即係 standard 啦。咁呢個其實咧，亦都係咧應用喺男性嗰度，即係話男性原來咧喺 TikTok 啊或者 Instagram 或者睇得即係嗰啲 porn 啊，多嗰啲女性嘅 pat pat 咧，佢就會越唔滿意自己 partner 嘅 pat pat 喎。咁但係其實我想講，你真係唔知道嗰啲 model 做過啲乜㗎喎。咁好多其實而家咧啲 model 都
都會人工咧去即係修葺下㗎，係啊。嗱，係講到如果係真係要行到人工 pat pat 呢一步咧，我都之前睇過有啲嘅紀錄片咧，都真係唔容易嘅喎。純粹真係開手術呢一樣嘢咧，都後果幾嚴重。係啊，其實係好大風險嘅，真係唔需要咁做。但係可能有一啲明星啦，有啲 model 佢可能自己覺得即係職業需要啦，咁會做啲乜嘢嘢咧？有啲就係放一啲矽膠入去啦。咁但係呢啲矽膠咧，首先第一會發炎。或者咧係會令到移位嘅，你有冇見過啲移位嘅 pat pat 咧？即係一邊左右係啊，左右不平衡嘅鬼鼠 pat pat 係啊，咁啊有啲係咁啦，有啲就係呢個會拉皮。嗱，我哋咧面部嗰啲人整容咧拉皮，我哋聽過啦。其實 pat pat 都有啲人會去拉皮嘅。拉去邊啊？咪就係佢覺得可能係多咗啲脂肪，咁樣咧佢就會需要一開刀。咁其實嗰個開刀咧係永久創傷嘅，咁就可能係喺個上腰嗰度，即係開咗即係一刀啦，或者係咧係喺嗰個膝頭即係後邊咧就係開一刀，咁然後就將嗰啲即係皮咧就即係盡量拉到緊啲，咁然後就剪翻佢，即係剪翻啲多餘嘅咁樣。咁呢個亦都會做拉皮嘅手術啦，咁樣嚇。咁但係腰同埋呢啲位嗰條線嗰個永遠喺度㗎，個疤永遠喺度㗎咯喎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可能佢覺得即係我影相可能都係正面嘅嚇，或者可能我着啲即係好貼身嘅，你唔會睇到呢一個位嘅疤痕嘅咁樣。咁有啲係咁，因為呢個係對啲 model 嚟講係最快捷嘅方法啊嘛，即係最快捷係可以係令到佢有一個佢自己理想嘅 shape 啊嘛，咁樣嚇。咁當然有啲係抽脂啦，不過呢啲抽脂嘅都係有風險，我哋都有聽過抽脂會即係試過死人啦嚇。咁或者吊線都有喎，即係唔係淨係吊面嘅啫咩？但係個手術其實個道理係一樣，即係真係咧喺裏邊就吊住條線，即係有好多線喺個 pat pat 裏邊就即係喺佢嘅即係裏邊嘅即係肌肉嗰度咁樣抽即係抽行啲啊，令到佢嗰個即係 pat pat 就挺啲咯，咁樣嚇。咁但係嗰啲應該唔係永久㗎，係咪啊？唔係永久㗎嚇，因為嗰啲吊線都會溶㗎嘛。係咯。咁所以就間唔中又要去翻身下咁樣。哇！但係其實會發炎好多，即係好多後遺症嘅其實。其實對於 pat pat 嗰個美嘅追求咧，我相信即係唔同嘅年代都有好唔同嘅準則啦，好唔同嘅指標啦。即係我哋可能以前20-30年代嘅所有女性，所謂靚嘅女性，都係啲比較平板啲嘅，無論係胸部定或係臀部都好，都係比較平板啲嘅形狀，咁就為之係靚嘅咁。咁當然去到再後期啲，睇翻啲歷史美人咧，都有好多個唔同年代嘅變化。咁啊到而家呢一個最現代咧，都真係幾誇張下嘅呢一個狀態，又唔知係咪個個都中意咧？我見到咧就其實都幾 extreme 嘅，有啲咧就好追求真係好似 Beyonce 嗰種咁樣啦嚇，有啲咧就我見到有啲女士減肥啊，就真係減到咧好似連 pat pat 都冇咗咁樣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適量嘅脂肪係需要嘅，我哋嘅 pat pat 係需要脂肪嘅。點解咧？如果個 pat pat 咧冇咗脂肪咧，其實咧會反映一啲身體嘅問題，即係話咧通常咧係嗰啲新陳代謝咧非常弱嘅女性咧嚇，佢個 pat pat 先冇脂肪嘅。咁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omega 3啊，我哋都有聽過啦。其實對腦部發展係非常好。咁有某一種咧特別嘅 omega 3咧，就只係藏於咧我哋嘅大髀同埋 pat pat 嗰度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尤其是咧係哺乳嘅媽媽，其實就真係好需要呢種 omega 3咧，令到佢 BB 咧嗰個腦部發展咧係更加健康啲嘅。咁原來哺乳媽媽 pat pat 呢個位大啲係咁解㗎，真係好偉大啊！嗱，講到呢一個話題咧，我相信都有好多嘅朋友咧，你都可能有啲其他嘅迷思啊，又或者你自己都有啲嘅準則想同我哋分享。我期待你嘅 comment， 你可以 comment 俾我哋嘅 video 又可以啦，或者你有其他任何嘅話題想我哋喺下集講嘅話咧，不妨直接聯絡我哋，可以 email 俾我哋又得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都可以㗎。咁啊，預祝大家中秋節快樂㗎咯噃！下個禮拜再見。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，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， 或者上etnet.com.hk 睇啦。